哇！你睇而家上山咧就會見到呢啲啊一簇簇嘅花，成株都開滿晒。呢棵咧就係口葉鐵線蓮啊！你睇好靚啊，係毛茛科嘅植物。佢啲骨啊，同啲葉柄啊，仲有啲花柄嗰啲地方咧，全部都係紫紅色嘅。佢係生束嘅複葉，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話佢每個葉上邊咧都係有3個葉嘅，係咁嘅樣嘅，全部都係價質嘅，肥嘟嘟嘅。背面啊啲葉脈都係睇唔清嘅，好肥好厚嘅呢個就係口葉鐵線蓮啦。呢個嘢嘅話咧，佢啲根咧係好有用處嘅，好多農村嘅老人家都會攞佢翻去洗乾淨切斷噶。連佢啲花咧係省形嘅花序，係咁樣嘅，好多花嘅睇。呢個嘢中意生長喺我哋廣東啊，或者係海南啊、廣西啊呢啲地方就會比較常見。喺我哋廣東咧，呢啲山上邊咧就會經常會見到佢。呢個時候就係佢嘅盛花期啦。呢棵口葉鐵線蓮啊，佢嘅好處有好多㗎喎。你仲知道邊啲好處呢？留言區分享下。